Hello，我係 Crystal Patsy 啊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呢個人生課題嘅第二課。咁第二課我哋係講修行嘅，係啦。咁修行呢個詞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會有聽過嘅。咁其實修行係咩意思咧？係啦，即係點樣為之係修行咧？咁其實講翻我自己先啦。咁譬如我11、12年前咧就已經係歸依咗㗎啦。咁我歸依咗之後咧，其實咧就有念經啦。咁跟住咧就經常都要念經嘅。咁我當時就以為念經就係等於修行啦。咁跟住咁我咧就會去我哋歸依嘅嗰個道堂嗰度咧，有時都會求下籤問下事咁樣啦。咁好多時咧支籤出嚟咧嘅籤文咧就會講話你修行得未夠。咁我就覺得我就諗啦點解其實仲話我修行未夠咧？其實我都經常念經噶咯喎，成日都每一日都做呢個念經持咒呢樣嘢噶咯喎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再睇一睇，其實search 一下，其實修行嘅意思係咩啦？咁其實原來修行其實即係唔止係念經持咒咁簡單嘅。修行其實咧就係修我哋嘅心啦，修我哋嘅行為咁嘅意思啦。咁念經持咒咧，其實係修行嘅其中一種啦。咁其實佢只係咧係可以令我哋個心比較平靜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真正嘅修行咧就唔係淨係念經持咒咯，係啦。咁其實係修咩咧？修我哋嘅身口意啦。其實係即係修我哋身咧就係修我哋嘅行為啦，即係唔可以做一啲過界嘅嘢啦。咁口咧就係唔好犯口業啦，即係唔好講一啲唔好嘅嘢啦。咁意咧，意其實應該係最難嘅，因為意咧係一個意念嘅意思啦，就唔可以有一個惡嘅意念。其實惡嘅意念其實一下間嘅啫，係啦。咁其實好多人都係唔覺意你就生咗呢個惡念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修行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令你自己個心要比較平靜啦，就唔好即係有咁多唔好嘅意念啊咁樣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修行嘅一種咁樣咯。咁修行咧最緊要其實咧就係修我哋嘅身口意啦。咁咧就係透過呢個守戒啦、修定啦，同埋呢個覺悟啦，去將我哋嘅惡行啦轉為善行嘅，係啦。咁同埋修行咧，其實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要修個慈悲心啦。咁我哋其實喺呢個凡世間啦，其實咧我哋係幫助眾生嘅需要，係啦。咁我哋要用呢個慈悲心去愛啦，用我哋嘅智慧去度啦。咁譬如就係講緊，譬如話如果有個人去做緊嗰啲事情係唔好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要用我哋嘅智慧啦去勸戒佢，嗌佢你唔可以咁樣做嘅。如果你咁樣做咧，就會有一啲唔好嘅即係因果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幫助緊佢哋去令佢哋去轉化咁樣咯。呢一個係修行嘅一種嚟嘅，其實都係。咁我咧之前咧喺網上睇過一篇文章啦，咁咧佢就係話如果你命中注定係要修行嘅人咧，你都唔係一開始咧就會明白嘅，即唔係一開始咧就會覺得自己係需要修行啦。咁通常咧往往咧就會係先經歷一啲咧無數嘅磨難啦。咁例如咧就會係可能係家庭不和啦，咁呢個感情嘅挫折啦，金錢嘅困境啦，咁跟住同埋身體嘅病痛啦，仲有就係事業嘅挫敗啦。咁喺咧呢個一次次嘅即係失望之中咧，就會看透人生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會即係會諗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原來自己咧唔係嚟呢個人世間度享樂嘅，係啦，你係咧嚟幫助眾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會用慈悲去愛啦，用智慧去度咁樣啦。咁佢入邊咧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話：心若不死，則道不生；身若不苦，福德就薄。係啦，咁嘅意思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如果你個心，即係你個心冇經過磨練去死而心灰意冷嘅話咧，你亦都唔會去即係則道不生，就係你唔會覺得需要修行啦。咁跟住如果身若不苦，即係你未有經過咁多嘅挫折嘅時候咧，你嘅福德就薄啦。福德就係因為你修行而得到一啲福報咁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就佢入邊咧就話啦，所以咧如果修行嘅人咧就係要懂得咩咧？就係向內求自覺悟，係啦。咁向內求意思就係你要不停咁去反省自己啦。
去問自己嘢啦。咁另外就係自覺悟，就係你要去即係諗咗一個問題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覺悟，就係你要去得到呢個明白到需要點樣去更改咁嘅意思咯，係啦。咁入邊仲有一句就係話，你本來咧就係一道光嚟嘅，係可以溫暖到自己啦，咁亦都可以照亮他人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啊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大家亦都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嘅，係啦。我哋嘅頻道名咧就係呢個嘅蓮花佛社，係啦。多謝大家。